Nugget 啊，你哋好嘛？哇！你想點啊你？你想點？喂呀，又衝咗去，哇！又跳樓啦。好啦，我哋今次咧呢一個咧課題咧，我哋就講下呢個文藝復興時期嘅音樂嘅特色。咁文藝復興時期咧，就係喺歐洲嘅大概係第14至第17世紀呢個時間。咁喺嗰陣時間咧，社會上面咧又發生一個好大嘅轉變喎。咁就係咧，當時嘅社會咧嘅科技咧就進步咗好多。咁突然間就興起一個熱潮咧，就係咧啲人咧就好多嘅科學家、行家等等咧，就發現啲新嘅事物啦。咁例如我哋熟悉哥倫布發現新大陸啦，就係嗰個時期啦。咁仲有咧，哇！喺度嗌喎，再嗌多聲啊，喵啊！OK， 又唔睬我又。好，我哋繼續。咁啊，例如哥倫布啦，佢咧就咧去發現咗新大陸喺嗰個時間度㗎啦。咁又有譬如話，我哋聽過啲伽利略啊等等啦，發表咗呢個嘅個叫咩話日心説係啦。咁就同以前講嘅地心説咧係唔同嘅咁樣咁。咁因為呢個科技嘅提升啦，咁其實亦都間接咧造就咗咧音樂同埋藝術咧嘅發展。咁例如就係喺樂器方面咁，咦佢又嗌喎，喂嗌咩啊？過嚟啊 Nugget 嗌佢又唔睬。我哋繼續講文藝復興時期。嗱，文藝復興時期咁當時，喂你嗌完未啊？唉。我哋繼續講文藝復興時期。好啦，科技嘅進步，好啦，咁啊樂器咧嘅技術咧就咧慢慢咁提升啦，咁所以器樂咧就慢慢咧咁咧就提高咗佢哋嘅地位啦。仲有嗰陣時咧，呢啲人咧，因為頭先話啦，好中意發現新事物等等啊嘛。咁音樂上面都係有咁嘅情況㗎。咁以前喺中世紀時期，音樂就係單旋律，係咪？得呢個 monophonic texture。咁去到 Renaissance 文藝復興時期嘅時候咧，就多咗兩種新嘅積體出現啦。一種咧就叫做 polyphonic texture， 咁就係呢個叫做複音音樂。咁就代表唔係一條單旋律線，而係有好多條旋律線咧一齊交織而成嘅音樂。另外第二種就係 homophonic texture， 亦都即係我哋所講嘅主音音樂。咁呢種嘅音樂咧就係好似而家我哋平時聽開嘅歌咁，有主旋律線啦，有伴奏啦，有條咧低音線啦去伴住等等。咁我哋文藝復興時期，我就講住咁多先。同學如果有興趣聽下文藝復興時期嘅話，咁可以試下 search 下以下呢啲嘅音樂啊。咁同埋你哋都可以自己再留心留意聽下啲唔同嘅呢時期音樂家嘅作品嘅。